買新樓究竟係揾發展商直接買好啊，定係揾中介買好啲呢？咁其實呢一個話題嘅話，爭議性咧係非常之大嘅嚇，亦都有唔同嘅一個答案嘅嚇。我今日咧就算得罪好多人嘅飯碗嘅話，我都要將呢一件事講清楚、講明白令到我哋啲買家咧有更多嘅一個選擇咧。嗱，其實咧就係分兩派嘅。咁第一派咧就係中介派嘅啦，好似我哋呢啲咁樣一定要揾我買我哋呢邊咧係直接團購噶，我哋手上咧大把客戶噶可以壓到發展商咧叫佢俾更多嘅低價我哋所以一定揾我買新樓嘅話好平噶啦等等呢一啲你聽到係咪有道理啊？再加上阿東哥嘅嗰啲我直接匯有匯個10萬8萬俾你，你一聽嘅話，又好似係有啲道理嘅咯喎。嗱，咁第二派啦，第二派咧就係內場嘅嗰邊啦，發展商嘅直銷團隊啦。咁佢哋咧就會話啦，唔好揾中介買如果你揾中介買嘅話，我哋呢邊咧仲要俾佢營銷費，仲要俾佢佣金係咪？咁到頭嚟又咪你哋自己購房人埋單，冇出喺羊身上你一聽又好似係有啲道理咁喎咁其實呢一件事一定係非白即黑噶啦咁究竟邊一個講得嘅係啱嘅，由邊一個咧喺度講緊大話咧？雙方咧係各執一詞嘅你聽完咧都暈暈地都唔知究竟信邊一個好。其實呢兩大門派為咗搶客戶啦亦都為咗自身嘅一個業績啦，另外咧亦都係關乎到自己個荷包，即係自己嘅利益啦各顯神通無所不用其極嘅點樣嘅一個講法其實都會有咁究竟揾邊一個買係會更平呢？我今日咧就同你講清楚睇下你哋覺得我講得啱唔啱咁其實每一個區域、每一個樓盤，甚至去到每一層樓佢發展商嗰度咧就內部嗰邊就直接有一個定價喺呢一度噶啦，即係唔論你係通過中介過嚟買又好或者咧係直接衝過去售樓部買都好大家個價錢咧係一成唔變嘅。嗱，我舉個例子啦，好似保利嗰度嘅，我哋之前賣開保利嘅都知道佢嘅一個發展商定價咧係點樣定嘅咧？第一個佢售樓部嗰度同你講清楚7日內備足首期，準時網簽，至再去跳到另外多一個99折或者咧係98折俾你嘅銷售同埋總監嗰邊咧都係改唔到呢一個價嘅。咁所以咧呢一筆唔論係你揾邊一個買都係一樣個價嘅。嗱，咁同大家講翻另外一個知識點啦。咁喺呢一個樓盤未開賣之前咧開發商呢一邊咧就會準備一筆叫做營銷費嘅。咁呢一筆營銷費佢以前係點樣用嘅咧？嗱，第一個投大量嘅廣告啦巴士、地鐵公交等等小區同埋啲電梯口等等各種地方全部都投入去將呢一筆廣告費用晒佢，係咪？以前市場好啊嘛請個明星過嚟唱首歌仔又賣翻幾層樓啦賣翻幾棟唔係幾層係咪？而家市場唔同咗啊嘛啲樓唔好賣啦嘛，係咪？咁加上咧死對頭中介嗰手上咧又大把啲客喎，係咪？咁係將呢一筆營銷費俾埋個中介咯，係咪？就只不過咧係一種款項係兩種唔同嘅一個使法啫嘛以前咧係投廣告依家咧就直接請人啦，請啲中介過嚟賣，佢哋手上大把客嘅，係咪先？咁只要你營銷費俾到位嘅話
我相信有啲從業者嘅話係黑嘅都講成白嘅都會有嚇。咁其實從開發商嘅呢一個角度嚟講嘅話，其實同邊一個買嘅話，對於佢嚟講，只要呢層樓賣咗出去，我回籠到呢個資金，我就 OK 噶嘛嚇。我唔會話在乎你邊一個，你揾邊一個買嚇，你揾另外嗰個買，我就會平啲俾你，唔係噶嘛。嗱，再講翻其實開發商俾嘅嗰筆佣金，我哋嘅話其實咧並唔係話嚟自於你哋嘅嗰筆購房款嘅。咁我同大家簡單咁樣舉個例子啦。你去開發商嗰度買樓嗰時，你嗰筆錢係咪入晒發展商嘅指定帳戶嚟嘅？咁嗰個指定帳戶咧係受政府監管噶嘛，冇任何人有呢一個權力咧去動用到呢一筆錢噶嘛，係咪？所以咧擔心嘅揾中介過嚟買樓擔心個樓價會高嘅話，其實呢一個咧係虛無縹緲嘅一個嘢嚟嘅。我都唔知係邊一個講出嚟嘅。咁揾中介買又價錢高啲，揾內場買直頭話平啲，平過幾萬蚊咁樣如果話係咁樣嘅話，我哋啲中介都轉晒行啦，直接去售樓部應聘咪係咯，係咪？咁到時你過嚟又唔係一樣揾翻嗰個人買，就只不過係唔同嘅身份啫嘛。你哋覺得係咪先？咁聽到呢一度嘅話，咁我咪直接去揾售樓部買咪得咯而且咧售樓部嘅話，佢又唔使話俾嗰筆佣金直接喺樓價嗰度讓翻俾我幾好啊！你好我好大家好啫，係咪？但係咧你換個角度嚟諗下喎，假設你係發展商嘅話，你會唔會咁傻其實咧每一層樓咧同埋咧每一個發展商咧都永遠係唔會話低於呢一個市場價去將呢一層樓去賣翻俾你嘅呢一個你記住咁你揾佢哋買，咁嗰一筆營銷費係去咗邊一度咧入翻開發商佢自己嘅袋咯變成咗就佢自己嘅一個利潤啫嘛。講嚟講去嘅話，其實呢一筆佣金又好，或者係叫營銷費又好咁講明呢一筆錢嘅話係冇任何人有任何嘅一個權力咧去動用得到噶嘛，係咪先？同大家提醒翻呢一點啦。新樓呢邊嘅依家啲發展商咧人面嘅識別系統只要你去到佢個售樓部門口附近佢即刻可以掃到過嚟噶啦。咁咧你就會當成係開發商嘅客戶。咁咧你如果再揾中介再去買呢一個樓盤佢係直頭唔俾呢一筆營銷費中介噶啦呢一點你記住冇任何嘅一個竅門嘅啦。發展商認定嘅，佢咧咁樣做係為咗咩咧？為咗保障翻佢自己嘅一個直銷團隊嘅一個利益噶嘛。咁跟咗我哋中介過嚟呢邊去睇樓嘅咧就會有一個時間段啦咁每一個項目咧佢嘅一個時間段咧都唔一樣咁聽到呢一度嘅話，你心入邊咧基本上咧已經係有一個基本嘅一個認知啦。咁揾邊一個買咧，其實價錢咧都係一樣嘅咋。假設你中意嗰個小區認定咗噶啦，我就要買嗰一棟嗰一個戶型，呢一種咧完完全全係了解透噶啦。咁再加上咧呢一筆錢咧，我就係唔中意俾中介賺，我老閪咧我就唔俾佢賺得冇問題可以咧去發展商嗰度直接揾佢哋直銷團隊咁樣購買，呢一啲問題都冇嘅但係咧你就要記住啦，你要熟悉翻合同。第二個自己嘅一個收樓辦手續嘅嗰啲所有嘅嘢，你自己要搞清楚咁樣嘅話，你咧先至好去買啦。假設咁呢一個片區佢嘅一個樓盤太多啦，咁亦都自己咧就係一個買樓嘅新仔嚟嘅從來咧都未買過樓嘅話，咁呢一度嘅話你就需要一個忠實專業以及咧係
可信度高嘅一個中介去幫你處理呢一啲啦嚇。佢咧可能會俾到唔同嘅一個答案你嘅嚇，同埋咧你揾呢一個中介嘅話，其實並唔係話當佢係敵人咁噶嘛，係咪先？咁啊，其實我哋中介同埋買方之間咧，永遠都係一個合作夥伴嚟嘅。點解咧？你人生最大嘅一次投資嘅佢作為你嘅一個操盤手嚟噶嘛，係咪先？咁啊，一定係要揾一個信得過嘅啦。咁呢一個亦都係比較重要嘅。咁呢筆錢抵邊一個賺？咁自己心入邊咧，亦都有一個選擇噶啦。嗱，講到呢一度嘅話，咁啊不得不提及一下。咁啊，中介佢係咁以講兩句又或者咧有啲中介咧可能會為咗買呢一層樓乜嘢都講得出。咁呢一點咧，其實都係會有嘅但係依家呢一個行業咧，佢要求嘅一個門檻咧，亦都慢慢咁樣喺度提高咗噶啦唔似話以前咁樣有咁多一個亂象喺度出現嘅。喺中山呢一邊，大家唔知道揀邊一個區域唔知道揀邊一個樓盤嘅同埋咧亦都唔知道去邊一個樓盤有啲咩優缺點嘅歡迎咧大家去私信我啦。咁我咧喺中山呢邊咧係有一個10年嘅一個房產交易經驗噶啦咁專做中山同埋珠海啦咁今一期嘅一個節目內容咧就到呢一度噶啦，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